係露下面先啦，你個樣仲吸引過風景啊你。你靚仔啊嘛！你靚仔啊你。哇！頭先啲湯圓好獲利回吐啊！即刻。講咩啊？下先靚仔都接受唔到。你哋留幾多日啊？右邊。 6日啊！哇，都好耐啊喎！一個禮拜啊。哇，租房住得唔平嘅喎。你哋唔去埋威尼斯嘅？威尼斯係啊。會去威尼斯。會啊！誒，我哋講一半講一半嘅成日都。係啊，威尼斯嗰度咪啱啱好咯，有就好多 Versace 㗎啦嗰度。係啊。我仲以為話沙皮。Versace 好靚㗎我去嗰個島啊嘛。 ，Versace 隔離有好多 Gucci 㗎。無人島啊！係等到啊！你去威尼斯買啲玻璃翻嚟，嗰啲玻璃好靚㗎嘛。買個窗簾布落嚟。係啊。乜嘢啊？空氣打爛㗎玻璃。唔緊要，你買完翻嚟我俾錢，寄幾多翻嚟，好唔好？分工合作我哋。